第二就係咧要講下咧 line 啦，就係嗰個線條啦。畫呢個風格咧個線條畫得唔好咧，咁就失色噶啦。咁但係你見我嗰啲線條咧，好似好 free 咁樣，同埋好似都圓又唔係圓，崩崩爛爛咁。咁呢個咧就係刻意嘅。咁啊，如果有啲同學咧，佢真係好難，即係比較拘謹嘅畫嘢，佢要畫到好靚，好線條咁，好乾淨咁，佢要真係咧要放鬆下自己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想畫到呢啲咁鬆散或者好 freestyle 嘅線條咧，你係最好唔好起稿。你一起稿咧，你就限死自己咧，你就唔得 free 噶啦嚇。嗱，譬如好似我畫呢個，我畫一次俾你睇嗱。畫呢啲咧，你知道佢係圓就得㗎啦。咁你畫咗個圓咯，你咁樣嗱，咁樣啦嗱，咁樣，同埋要快，同埋要輕手。即係如果你好慢咁畫個圓圈咧，咁你咁好小心咧，嗱咁好慢咧畫呢疊嘢咧，咁你咧就唔得 free 咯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好似好輕鬆咁，你都唔係話誒求其啦，覺得就算畫得唔完美我都 OK 嘅，咁你咪咁樣咯。咁個快啦，嗱。咁好快啦，譬如畫呢個，咁如果你畫得慢，咁你哇好驚喎，咁你慢慢咁又唔得 free 啦。如果我畫咧，我就係咧我咁嘅啫，嗱我畫咗隻匙羹喺度咁樣，嗱咁其實咧有時你圈翻過去搭咗落個匙羹度，咁都 OK 嘅喎，咁都 OK 嘅嗱，咁你咧嗱，你見到我呢個咧都唔係一個 smooth 嘅，咁就係呢個 style 嗰個 character 嚟㗎嘛，咁個竹啦，嗱呢個條圈啊咁啦。咁有啲皮蛋啊，咁你望見張相咧，如果佢有啲皮蛋，你唔需要畫 exactly 喺翻佢個原位嘅，咁你求其咧幾粒畫翻幾粒，佢有乜你畫乜，咁佢嗰個 photo 咧，就算佢個位唔同你唔啱咧，都係 OK 嘅啦，畫呢啲葱咁啦。嗱好啦，好似呢個茶杯咁樣，嗱如果你真係咧好刻意咁畫個茶杯，咁你梗係哇我要個oval 好靚咁靚，咁你梗係可能會咁畫啦，咁就唔得亦有型啦。如果你想有型啲咁畫咧，咁你直情係，我知道係一個 oval，咁我求其畫咯，嗱咁咯。咁可能呢個佢都唔係圓㗎，或者方啊扁咗㗎，咁 OK 㗎。咁呢個 style 就係需要你咁咯。同埋有時咧，你唔需要斷筆嘅。嗱，譬如好似畫呢個樽咁樣，嗱我有個樽咧，呢啲睇下先。呢個樽嗱，譬如茶餐廳咁度，佢好多樽嘅，咁咧好似呢個罌咁樣啦嚇，呢個罌咁樣咧，我點樣畫到呢個嘢出嚟嘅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咧，你可以嗰支筆咧可以唔斷咁樣畫嘅。嗱，譬如我知道佢係咁噶啦，佢呢度有粒的，咁佢呢度有啲嘢，呢度有隻匙羹筆落去。咁我畫嗰陣時咧，我可能我咁樣嗱，我好似賴筆咁樣嗱，好似唔停嘅嗰支筆。嗱，咁我畫翻粒的落去，嗱咁都 OK 咯，咁咪好似好 free 咁咯。嗱，如果你咁樣斷晒嘅，哎呀，我畫完呢個圈，我又斷嘅，我又畫翻呢粒，咁我又好工整咁，我畫呢個出嚟，咁我畫翻呢個，咁你就冇咁 free 咯，就始終冇我呢啲線條咁 free 咯。如果你想去 free 咧，你可以賴筆，咩叫賴筆咧？直情係你支筆咧，你唔提起隻手嘅，你咁樣嗱，咁畫咗個嘢咯，有粒的啦，咁樣啦，呢度有科個呢度呢個圈啦，咁咧咁我落嚟啦，咁呢度有少少嘢嘅喎，咁我又唔停啦，我賴咗喺度，整翻隻匙羹啦，咁就可以好似好 free 咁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方法啦，畫多一樣嘢啦，譬如畫睇先。好似嗱，譬如好似畫呢個牛角包咁樣，牛角包咁樣啊，牛角包咁係人都知道牛角包係咁啦。咁我究竟畫一個牛角包，我究竟應該畫佢邊啲線條出嚟咧？我究竟係咪需要畫埋呢啲就唔使嘅？基本上咧最好咧，佢嗰個 character 嗱，牛角包佢分開幾剎嘢噶嘛。咁你畫翻用黑色線嘅時候畫翻呢幾剎嘢，就有佢咗個 character 啦。至於佢個 detail，譬如佢呢啲咁嘅嘢，呢啲線咧，咁你就喺水彩嗰度加。嗱，譬如呢個包，你又唔使 exactly 畫翻咁多粒嘅，你求其畫幾粒 suggest 係有啲嘢喺上邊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好似邊個咁樣畫牛角包嗱，空手嗱，你唔好起稿嗱，牛角包就咁樣啦，你畫咗牛角包先，咁就得啦。嗱，呢個嗱。
咁啊畫呢個啦，呢個大包咯喎，咁啊畫咗落去，咁畫幾粒嘢，嗱呢啲粒，嗱呢啲咁嘅線條咧，你可以可以接受嘅嚇。咁啊就呢個嘢啦，呢個 jam 啦，嗱呢個 jam，佢就咁樣嘅，咁你咪畫翻個樽喺度咯，跟住咧就畫翻個碟，嗱咁啊嗱。呢個咧你唔使咁刻意嘅，如果你真係唔掂咧，你就用支鉛筆勾，驚你咩歪得太緊要啦。呢度畫翻幾粒滴咯，咁樣咯嚇。好啦，嗱，譬如畫個杯可以畫得 free 啲嘅啦。首先咁樣，嗱個線條咁樣，咁咪畫咗出嚟咯。咁你一定要放鬆你自己，唔好咁驚。嗱，如果因為呢啲嗱，譬如呢個 shape 係咁樣嘅，你知道係個 shape 係即係個 shape。係咁樣嘅一個 cylinder 嘅，咁你咪畫翻個 cylinder，咁啊有個蓋咪畫翻個蓋啦。好似呢個盒咁啦，嗱呢個盒啦，咁嗱你見到呢個盒啦，咁咧因為你咁望落去咧，呢兩條斜線咧就斜斜地嘅，嗱咁樣，想 free 啲嘅，咁樣去畫落去。咁我畫翻呢個，咁都 OK 噶啦。咁嗱，咁嘅線條就 OK 嗱。你咁樣咧，咪覺得好似好 free，即係我自己就好欣賞呢種咁嘅線條啦。咁你可以放鬆少少，就自己練下先啦。